個白掩星又亂講嘢啦。你又等住受死啊！而家氣氛非常之緊張，兩位選手好有鬥志啊！而家比緊賽噶，你想做乜嘢啊？大庭廣眾，點講得呢啲嘢喎？醜怪噶！時間到啦，比賽啦！快啲比賽啦！原來係假動作嚟嘅。你幼稚你啊！竟然用假動作嚟呃我啊！哇！阿劉，你咁飛放出去，好危險啊！進攻嘅小新好機會啊！你做乜幫手拉住佢啊？奇啊！你居然捉落我！喂，你做乜嘢啊？點解好似座山咁，你喐都唔喐嘅？哎呀，弊啦，我急了啊！小新啊，拉緊佢條襠布啊！加油啊！加油啊！哎呀，我唔係話你嗰條啊！哎呀，好急啊，好急啊！我要去廁所。哇！野原同學佢反擊啦，非常之大力啊！已經分出勝負啦！哎呀，得咗啦，好嘢！呢場比賽係由野原同學擊敗咗竹原同學噶，不過野原同學去咗邊度呢？舒服晒。啊！野原同學佢翻嚟啦！咦？佢做乜嘢咧？媽媽，呢個茶包點樣先着得翻咯？唉，仲以為一開始打敗個巨無霸好叻啦，點知係輸俾第二個。你太過獎啦！爸爸去警察局哦，小心揸車啊！唉，總算搞掂啦！如果小新啊唔係瞓咗覺啊，佢一定會坐埋爸爸架車跟埋佢去嘅。佢今日瞓得好冧咁喎，咁好瞓嘅，有啲古怪喎。小新啊！哎呀！今日靜靜雞走出嚟嘅喎，你點會知醒嘅？全靠我嘅第感六啫，應該係第六感啊！都係一樣啫。哎呀，係啦，爸爸，你今日去邊度？我要趕住警察局啊！爸爸，你係咪要去自首？唉，總言之，我唔可以再拖落去噶啦。如果你俾人拉咗，咁點算啊？總之啊，我今次唔去警察局就麻煩啦。爸爸，你唔可以去坐監噶。哎，傻仔啊！爸爸同你講笑噶咋？你睇下爸爸似唔似做壞事嘅人嚟啊？咁你有冇偷過人啲嘢啊？我未曾偷過嘢噶。哎呀，你咁大個人都冇做過壞事，咁樣你有冇試過講大話？我都好少講大話啫。咁你今次去警察局做乜嘢？交通部喺埋警察局嗰度啊嘛，我去換車牌啊，傻仔。哦，原來要去換車牌。啊，係啊，不過我要影咗相再填申請表先去得啊。影寫真啊？梗係唔係啦。嗱，小新啊，你喺呢度等我吓，唔好入嚟啊。知道。首先你入錢落去，跟住咧撳下呢個掣咁就得啦。哎呀，小新啊，你又走嚟做乜嘢哦？贏啦，快啲哦！傻仔啊，我哋而家唔係影家庭相啊嘛。我夠知道啦，係影車牌用嘅相啊嘛。咁知道你仲入嚟？出去出邊等我啊！我又要影相啊！哎呀，入嚟做乜鬼呀？講你聽啊，今次唔好再入嚟搞震啊吓！知道。笑下啦。
啲相唔用得噶。點解呀？邊度有人影證件相咁好笑噶？日日都係你個百厭仔啊！無端端叫我笑做咩咧？唔通要木口木面啊？哎呀，唔好講啦，早知係影相鋪影仲好啊！啊，有冇人啊？爸爸，我諗去嗰邊好啲喲。想換車牌嘅朋友或者係考試嘅，請過嚟呢邊影相啦。哎呀，真係好啲啊！我哋過去啦，唔該，我哋影相啊！歡迎光臨。啊，我影證件用嘅相嘅。多謝你啊，先生。哇，真係估唔到呢度影相啊咁鬼貴噶。就算貴啲都唔使冇晒心機噶。都係多謝你帶挈啦，仲喺度嘈。啊，小姐，我係嚟埋噶。好啊，你將啲資料填晒落個表度先啦。我填表啊，我一早已經填晒咯。係咁，你交俾我啊。喂，爸爸。哎呀，你講大聲啲啊，聽唔到你講乜嘢啊！我話呢個姐姐幾靚，不過態度差啲。喂，傻仔啊，唔好亂咁講嘢先得啊！哦。好啦，你過嚟呢邊做視力測驗啦。好啊。左右上下係咁啦。爸爸，你喺度做乜嘢？喺度做緊視力測驗咯。係咁，我都做埋一份啦，我又做喎。傻仔啊，你唔使做噶。小朋友，唔該你行埋一邊，唔好喺度阻住人啊。係啊，姐姐你條頸紅咗，俾蚊咬定係俾人咬噶？乜佢咁眼利，咁樣都睇到？係啦，點解你聽到我咁講會面紅噶？哎呀，小心你收聲啦！好啦，視力測驗做完啦，過嗰邊睇下道路守則嘅錄影帶啦。睇錄影帶係嘛？你小心跟我嚟啊！一齊睇錄影帶啦！有冇音樂襯底噶？乜嘢都冇啊！如果係咁都幾悶噶噃。你估而家佢睇電視節目咩？真係對唔住啊！各位觀眾，為免引起交通意外，請各位揸車嘅時候要特別小心。好啦，而家我派啲新嘅駕駛執照俾你哋，不過呢度唔係小朋友瞓嘅地方嚟噶。哎呀，喂，小新啊，快啲起身啊，唔好喺度瞓。起身啊，唔好喺度阻住晒啊！唔好瞓覺。對唔住啊！你係咪唔要個新車牌啊，先生？真係唔該晒你啊！係咁，我走先啦。好啦，叫到邊個名就出嚟攞新車牌啦。知道。你小心揸車，要顧住你個仔啊！我而家已經好攰，冇晒心機啦。唉，仲有啊，如果陣間又起咩事咧，撞到個女警，佢實抄我牌啊！搜集昆蟲標本。小新，你哋好嘛？小新喺咪喺度啊？你哋等一陣啊吓。小新，你唔好咁立落啦，人哋嚟咗啦，快脆啲啦。得啦。今日好猛熱頭啊！哦，係啦，喂，小新啊，你記住要戴埋頂帽喎。我戴咗啦。你小心啲啊吓。咪住啊，頂帽邊啱你戴嘅？冇所謂啦，總之係遮到熱頭咪得咯。頂帽啊，係我尋日喺百貨公司嗰度買翻嚟嘅咋。咁又點啊？遲買早買都係要戴噶咯。咁細個使乜戴太陽眼鏡啊？哎呀，好殘眼啊！行眼埋去樹蔭嗰度避下咯。淨一孤寒女妖怪。你哋記住啊，小心啲，唔好去咁遠啊吓。知道。唔好去危險嘅地方喎。俾佢哋3個捉到個昆蟲啊，唔係盲啊，梗係跛噶啦。而家小新唔喺度啊，我成身都鬆晒。我發現有一個好地方，我諗嗰度一定會有好多昆蟲喺度噶。哦，係咩？你哋唔好話俾人哋聽啊，唔係嗰啲昆蟲咧就俾人捉晒噶啦。好啊，不如我哋勾手指啊！勾手指，勾完手指要講口齒，邊個泄露秘密出去就會變白痴。行啦！
姐姐，我講個好地方俾你捉昆蟲啊！姐姐啊，你中唔中意螳螂身啊？好啦，一個人都冇啦。係乜嘢嚟噶？係用嚟捉獨角仙嘅靈藥嚟噶。快啲俾我睇好。又好。我睇下邊度有獨角仙先。啊，應該附近有噶。哇，好甜啊！原來係啲蜜糖嚟嘅。呢棵樹有。係啊，咁好啦，小新，做乜嘢啊？快啲俾樽靈藥我啊！好啊！哎呀，小新啊，點解冇晒嘅？嗰啲係啲蜜糖嚟嘅。我就知道係蜜糖啦，你攞晒邊喎？喺呢度喎。原來你飲晒落肚啊！我想試下係乜嘢靈藥咁巴閉咧？原來唔係靈藥，係蜜糖嚟嘅。我諗咗好耐啊，先諗到用呢個辦法嘅啫。只要踩喺樹上面，就會引到好多昆蟲嚟噶。我而家先知道昆蟲中意食蜜糖，我都好中意食噶。如果唔係你食晒啊，而家咪可以用佢嚟捉嗰啲昆蟲食都食咗啦，咁咪算數咯。你正一位食鬼嚟啊！不過咁噃，獨角仙啊，日頭匿埋，夜晚先至出嚟嘅喎。乜咁噶？所以咧，我哋應該夜晚至嚟噶。原來佢哋要瞓晏覺，咪好似媽媽咁樣咯。咁而家我哋捉乜嘢啊？捉第二啲昆蟲。正南啊，你個茶壺裝咗啲乜嘢呀？係茶嚟噶。我好想飲啊！食完甜嘢之後，個喉嚨好乾咯。小新啊，乜你冇帶到嘢嚟飲啊？唔記得咗。係咁冇辦法啦。小新啊，你留翻啲俾我飲喎。哇，啲茶好好味啊！哎呀，乜你全部飲晒啊？哎呀，對唔住啊，你有冇食得嘅嘢啊？你飲晒我成支蜜糖啊，仲好意思問？哎呀，就係飲完啲蜜糖，消化能力突然間強咗，所以而家好想食嘢呀。好肚餓。點解你咩都唔帶嚟啊？哎呀，係蜻蜓啊！咪走啊！小新啊，我個網係我噶喎，借嚟用下啦，用完之後俾翻你啊！激死人啊！唔好走啊！俾翻我啊！等我捉咗佢俾你啊！俾翻個網我啊！整爛咗添，日日都係你啦，咁心急整爛咗啦！哇！阿呆啊，你真係好叻啊！一隻手啫就捉到佢咯喎！俾個龍我。俾我睇下。哎呀，仲喐噶！我放入去先啊！我放入去啊！我放入去先啊！你唔好阻住晒我放入去啊！我放係咪咧？俾佢飛走咗咯！今日一啲都唔好玩嘅。算啦，人生不如意事，真係日常貓狗噶。你哋成日瞓晏覺，因住個肚腩好似我媽媽咁大啊！好難睇噶。你做乜嘢啊？係
隻喎。大細都係一樣啫。你點會捉到佢噶？我頭先踢棵樹，佢喺上面跌落嚟咯。我將佢送咗俾你啊，好唔好？多謝你，小新。我而家先知道你捉昆蟲係咁叻嘅。我同媽媽一齊執屋啊！我翻嚟啦。你翻嚟啦？你路上小心啊！呀，小新啊，我而家放工啊，你唔使咁講噶。使乜咁認真喎？兩仔爺講下笑都得啩？爸爸冇啲幽默感噶。哎呀，我真係冇你咁幽默啦！哎呀，哇！哎呀，原來係隻三夾嚟噶。啊，哇！點解呢度搞到笠笠亂噶？周圍好似成個垃圾缸咁嘅。唉，冇理收啊！唔係啊嘛？就快食得飯噶啦。哎呀，唔使煮啦，而家冇胃口食啊！一翻到嚟啊，見到成屋都笠笠亂，而家食龍肉都冇胃口啦。又係亂啲嘅。最近你啊，好似好少執屋咁噃。我知啦，梗係爸爸俾少咗家用你咧。你啊，為好天下不亂係嘛？少講句啦。家用我俾到足噶啦，總之咧，你一定要搞到屋企啊企企理理舒舒服服至得噶。爸爸你講乜嘢啊？算啦，當我冇講過啦。不如以後唔好俾咁多家用佢咯。自從小新啊放暑假唔使翻學咧，我就冇時間做嘢啦。淨係服侍佢同小白啊，我就乜都唔使做啦。媽媽點心啊！媽媽，小白賴到周圍都係呀。哦，咩嚟噶？哎呀，真係俾嗰個小新激死人啊！小白唔好講計呀！唉，又要抹地啦。媽媽，我哋玩下飛行棋或者大富翁啊，你冇咁悶噶。嗱，你話啦，我日做夜做，真係冇停過手噶。唉，希望暑假快啲完就好啦。唉，對唔住啊，諗落真係怪錯咗你啊。但係吉永老師就話希望個暑假長啲，唔好咁快完咯。唉，我諗吉永老師個心啊，梗係諗住唔想咁早對住班馬騮啦。係我翻工啦，小心啊！早啲瞓覺啦。今日我要的起心肝，執乾淨間屋佢先得。首先呢，就要小心執好自己啲玩具先。小新啊，嚟啦！小新啊，快啲執好啲玩具。乜嘢事呀？你又成日扮鬼扮馬咯？呢條蛇係我精心傑作，係喺暑假入邊做嘅勞作嚟噶。咁鬼肉酸嘅，以後唔准整埋晒啲咁嘅古怪嘢啊！係啦，今次整白蛇，我下次咧就整青蛇噶啦。快啲抹乾淨個嘴先啦，食咗落肚啊冇益噶。媽媽而家要開始打掃屋企啦，你快啲執好啲玩具先啦，等爸爸翻嚟咧，唔使黏黏鵝鵝，可以舒舒服服食翻餐飯啊！白色嘅屎啊！唔准再玩啊！幫手執好啲玩具先啦。知道。好啦，我幫你手啦。咁先乖噶嘛，我哋執乾淨間屋，嚇爸爸一跳啦。喂！媽媽，你快啲嚟喐。點啊？係咪執好晒啲玩具？叫媽媽睇下咧。點啊？係咪執好啦？你話呢一座嘢似唔似東京鐵塔啊？哎呀，好似啊，真係砌得好似喎。我叫你執嘢啊，我唔係叫你玩玩具啊。哎呀，女巫想拆咗座東京鐵塔啊，弊啦。聽住啊，快啲俾心機執好啲玩具佢。知道。妖怪，你話咩話？啊，冇嘢呀，我冇講嘢啊。咁快啲做嘢啦。哎呀，都唔知點樣執啊！搞掂。點可以咁乸西噶？快啲執好佢啊！我好正經噶。
唉，佢唔執好啲嘢啊，我點可以用吸塵機吸乾淨個地下啊？好啦，你唔好阻住我啦。我叫你唔好阻住晒，快啲行開啊！落翻去啊！我驚你個吸塵機唔夠力，所以企埋上嚟咪可以大力啲吸塵咯。哎呀，好得意喎，再嚟多次啊，媽媽。冇你咁好氣。你係咪係都要同我作對啊？我又點敢同你作對喎？好啦，搞掂晒啦。你睇下而家幾乾淨，爸爸翻嚟咧一定唔會餓我。其實你日日都應該咁啦，咁我咪有得玩咯。你話乜嘢喎？冇嘢，我冇講嘢。我翻嚟啦。老公，你翻嚟啦，入嚟啊！你入嚟睇下先。做乜嘢啊？發生咩事啊？我今日啦，整間屋好乾淨。支啤酒唔小心自己倒瀉咗。哎喲，哇！小新，原來你開定啤酒等爸爸翻嚟飲啊！唔該晒你喎。唔使唔該，真係識擦鞋喎。你都好辛苦咧，呢個暑假咧好快就完噶啦，忍耐下啦。白忍成金喎。我而家已經變咗嚿金啦。爸爸飲多杯啊！歡迎新娘子。太太啊，不如咁啦，好嘛？好啦，你話點咪點啦。總之你又幫手去買三文魚，我就去買其他嘢，一於分工合作咯。好啊。請問係邊位？小新係我啊，惠子啊。邊個話？咁快就唔記得啦，係你媽媽朋友惠子阿姨咧。媽媽有好多朋友叫做惠子阿姨噶喎，我唔知你係邊個惠子阿姨咧。你見到我就知道噶啦，你開門先啦。媽媽講過，唔理邊個都好，都唔可以開門啊，因為而家會社安置唔係幾好，所以唔開得門噶。唔係會社安置，係社會治安唔好。美雅教得個仔又幾好喎，果然係教導有方啊！我唔開門，你可以由第二邊門入嚟嘅。小新你好嘛？你好。你而家記翻起我未啊？我係惠子啊。咪住先，等我諗下先啊。我記得有一個惠子阿姨咧，媽媽話佢眼角好高，成日都嫁唔出，唔知你係咪嗰個嫁唔出嘅惠子阿姨咧？唔係啊，我唔係嗰個啊，我已經結咗婚噶啦。你都有份嚟飲我嗰餐噶，你唔記得啦咩吓？哎呀，你早啲講啊嘛，咁頭先咪唔使嘥咁多口水咯。係你自己水平唔認得我把聲咋？係咪又想搞離婚走咧？我猜過你啊，我唔會離婚嘅。哦，咁你哋過得開唔開心啊？你老公對你好唔好，細唔細心噶？你咁細個無謂知呢啲嘢啦。哎呀，講翻你媽媽，佢去咗邊度啊？佢去咗隔籬間鋪頭度買嘢。係咁，應該好快就翻噶。我可唔可以入去坐下？可以噶。不過屋頂好似安全啲喎。我幾時有話要上屋頂？咁好啦，你入嚟坐啦。不過屋企好糟污喎。應該係污糟至啱啊。都可以咁講噶。點解佢咁中意將啲說話調轉嚟講？得噶啦，你唔使攞咁多座墊俾我坐嘅，小新。係俾我自己坐噶，你咁高就咁坐喺度就已經得啦。我係人客，你應該俾一張座墊我坐啊。咁好啊，你講個笑話俾我聽先咯。講笑話？係啊，有咁好笑，講到咁好笑啊！咁我試下啦。小白成身咧都係白色，如果趴喺啲雪度咧，就乜嘢都睇唔到，直情好似係乜嘢都睇唔到啊！對唔住啊，我根本就唔識講笑話，我唔講。你飲唔飲嘢？你都幾細心喎，唔該晒啊！等我去攞啦。
唔該你攞隻水杯俾我啊！你呢個人咁多要求噶。你媽媽仲未返㗎？你讀書開唔開心啊？開心嘅時候咪開心咯。你都幾識講嘢喎！我問你一個問題啊，你大個咗想做乜嘢啊？做大人。我夠知咯。我俾啲嘢你睇啊！好啊好啊，有咩俾我睇啊？呢啲係媽媽出街嘅時候着噶，係咪好靚呢？佢同我一齊去買噶。好多謝你攞啲咁嘅嘢俾我睇啊！哎呀，不過美亞幾識貨啊，係名牌嚟噶。仲想睇啲乜嘢啊？隨便啦，最好唔好攞埋啲咁嘅嘢。好啦，呢啲啊。哎呀，家用寶，我唔睇啊！呢啲嘢唔可以立亂俾人睇嘅，小心收翻埋佢啦。點解喎？你媽媽唔中意噶，不過你我又想扮下。我俾你睇啊！哎呀，睇唔出美亞做嘢又幾有條理喎。呢啲畫我畫嘅靚唔靚啊？係咩？好靚啊！呢個美亞做嘢成日都係咁嘅，有頭威冇尾陣啊！睇下呢啲啊，係相簿喎，睇呢啲嘢起碼都唔會有犯罪感啊！真係好令人懷念啊！你睇下你細個啊！小新啊，你記唔記得啊？你細個嗰陣啊，我成日同你換尿片噶，你成日都賴尿嘅。你做咩縮埋喺嗰度啊？我成身俾你睇暈晒，點好意思見你啊？但係你自己成日都除衫俾人睇噶啦。我俾人睇，中唔中意俾你睇？咪你好憎我咩？我同你講笑啫嘛，咁認真噶。講笑啊，係啦，我買咗蛋糕俾你食啊，小新，不如我哋一齊食啦。我都唔知想食幾耐啦。姨姨啊，好多謝你請我食蛋糕啊！估唔到你會咁有禮貌嘅。唔該，你沖杯奶茶俾我。好啊，飲奶茶？係啊，要多啲奶噶。好啦。好味啊！係啊，唔錯啊。係啦，小新啊，點解食到咁污糟噶？不如我哋玩騎馬仔咯。騎馬仔？哦。好啦，行快啲啊！快啲啊！點解我要走嚟呢度俾人當馬仔騎噶？食唔食紅蘿蔔啊？唔食嘅。快啲啊！你唔食就行快啲啦！快啲啊！騎完馬仔講古仔。唔得噶，我唔識講古仔噶。行快啲啊！好痛啊！我翻嚟啦，小新你喺邊啊？美亞，你翻嚟啊？惠子啊，你係幾時嚟咗噶？我嚟咗好耐，仲幫你湊仔。小新。